嗱，上集講到喺職場生存嘅兩點，就係表面客氣，心裏有界線，同埋小事可以幫，大事絕對唔接呢兩點。咁依家咧就持續講到兩點。第三點係唔做最易話得喐嗰個，永遠唔做第一個答應額外工作，唔好秒回信息，唔好隨傳隨到，偶然咧就要扮忙碌，扮忙緊，跟住就同佢講遲啲先，人哋咧就唔會當你係免費嘅勞動力噶啦。咁同事咧只會恰嗰啲咧好好咁講嘢，好有禮貌、反應快、脾氣好嘅人嘅啫。第四點，少講是非，多聽少說。有人講八卦，你笑下應下就得噶啦，唔好跟住鬧，唔好批評上司，唔好評論其他同事。辦公室嘅說話99%會傳到去其他人嘅耳仔嗰度，你講過嘅每一句說話，遲早都會變刀插翻去自己嗰度。鍾意我呢條片嘅，記得追蹤我啊！我會持續教大家呢一方面嘅生存技巧嘅，歡迎你留言你哋嘅職場生存法啦！多謝咁多位，拜拜。